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睇一間大興二期嘅高層單位。呢個單位最大特點係咩呢？呢個單位最大特點呢，就係交通方便，間隔四正。呢度呢，行緊去西鐵站呢，講緊係5分鐘嘅路程，係非常方便嘅。好，大家而家跟住我嘅鏡頭去參觀下呢個單位。可以睇到盒飯廳嘅光線係好光猛嘅。好，從呢個角度睇下劑，係咪好闊落呢？保養都幾畜身下嘅。窗外嘅景色，大家睇下，好光猛。好，我哋嚟睇下廚房先。廚房都保養好足身嘅，可以睇到主人家咧都係花咗好多心機喺裏面嘅。再嚟睇下洗手間，係明窗嚟嘅，光刺啊，足夠啦。呢個位沖涼。好，嚟睇下第一間睡房先。擺落張單人床肯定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嘅景就差少少啦，係樓景嚟嘅。好，我哋嚟睇下主人房啊。咁主人房咧，嗱，從呢個角度睇過去咧，係好闊落嘅，擺落張雙人床咧，三面落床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光線亦都係非常光猛啦。好，睇下窗外嘅景色先。呢度嘅景色咧就比較開揚啦。咁呢區嘅主要特點咧就係交通設施比較完善咯，購物亦都係方便嘅，location 非常理想嘅。